如果呢個百零蚊都幾抵啊，佢都大啱㗎嘛。緊唔緊張啊？而家問下你有咩期待先？我而家冇期待嘅，只要冇太多石級就得啦。我印象之中係冇嘅，但我上次係行公路，所以唔知。今次係行咩啊？嗰個我哋今次係跟翻嗰個鳳徑去行咯，然之後陣間就會見到有好多鬼佬跑步啊，知唔知？好靚啊！係啊，冇留意到喎，我就係行咗呢條船，去咗啲景。好靚！我原本仲諗住今朝早瞓醒，自然醒啦，醒咗之後就要搭車翻屋企啊！我都係咁啦，我生。大啲，我哋琴日應該係有啲咁樣行上去風，因為勁大太陽，上面應該好勁，但係應該都曬得飽。咁樣再落翻嚟，跟住琴日我哋喺嗰度紮營。哦。第9段 ，AKA 香港台觀靜坐中心，歡迎嚟到 I 仔天堂。我真係好想睇下啲伊人喺入邊 suffer 嗰個樣，佢就知道作為 I 仔平時係有幾掙扎。我記得我上次行呢段嘅時候係心諗吓，唔係唔使攀升嘅咩？點解係要行樓梯嘅？唔係我頭先同我黑眼一樣，頭先諗唔係嚇，唔係平路咩？係啊，呢度有一小段，但係好似印象之中係 OK 嘅。讓我們繼續看下去。係啊。可以幫我喺度影張相啊？好啊。係咯，條路冇乜人行，一係早啦，應該算早啩。冇人搭車過喺呢度開始行。二嚟就係大家都會行鳳凰山、大東山，唔會特登搭車真係行嚟入嚟呢一個鳳徑第9段咁樣。下次嚟呢度露營咯。我覺得呢個幾靚啊！呢正。個樹好靚啊！呢邊係幾多人啊？秋天啊？可能係，係咯，夾住跟住揈。係咯。哇！仲有排球。又係樓梯啊！好靚啊沙灘。係啊。繼續行，又上啊！穿喺條帶度嗰個，唔知佢叫咩添，嗰個 accessory 就好啊，就唔使係咁掹呢支嘢出嚟。哦，係咯，羅奇灣營地，繼續第9段。
上次好似好多牛市，印象之中係咪呢段呢？有呢段嘅咩？點解冇印象嘅？啊唔係，我有印象有啲牛牛喺我啱啱先行過嗰邊休息。哦。但係，其他就冇印象啦。斷片狀態。沙灘定石灘啊？即係佢同邊講嗰個石灘啊？唔知係咪咧？因為有。唔係好石喎，但係好似有。係咯，究竟係沙灘定咩咧？水口車呀！呢個豬仔好朋友。好搞笑，我以為係豬啊，嗰個豬。唔係嗰個豬。我以為係。係啊，可能以前有個的士司機叫豬仔，係，跟住豬仔唔做啊，移咗民，然之後係啊，佢好朋友嚟接手。或者我哋係佢嘅好朋友，打電話就係好朋友。突然間就跟住路牌行。啊！我上次喺呢度食嘢㗎。我唔怪得，我知點解啦，因為我上次係順行咁樣行翻轉頭，我喺呢度食完嘢之後就咁樣行翻轉頭，所以走嘅時候我就唔想行翻呢條，所以我未試過調翻轉行。條屋嘅配色喎。嗰度有一隻好激動嘅狗狗。係啊。上次佢就係，跟住就俾佢主人扯翻返去。哇！勒到姜啊！天氣真係好。耶！100啊，第10段。OK，輕騎，小上啫，冇事嘅。好似冇少人行喎呢個。我都冇行過。路況有啲混亂。就係比較冇人行，真係。係牛糞路。希望陣間見到牛牛。唔怪得鬼佬中意喺呢啲地方跑步。係啊，呢度我都中意跑步，又冇廢氣喎，冇車嗰啲廢氣。係。耶 ！Trooper，正。哇！我一轉就，我移一身，我個人都輕鬆咗啊！我真係嗰啲汗咧罩住咗我，同啲係。我明啊，我而家都係啊。哇！好靚啊都。前面應該小樹啲。前面落去。係啊。長沙引水道，我呢度好似行唔完咁樣。哦係啊，我上次我有行過呢度，上次就係覺得哇正喎呢度，係完全係好適合自己一個喺度放空。係啊，但係我會揀嗰個位咯，嗰個位冇晒，呢個位好大。我好記得呢度有棵樹，好正。係啊，呢個樹隔離完全樹蔭喎，嗰個位超正喎。正，嗰張台好適合把酒談判。係啊。因為可以喺呢度露營咯。係啊，都可以啊。喂 OK 喎，mark 低呢個點先。完第10段啦，竟然喺個橋底嗰度結束。係咯。第10段，然之後就係11段。我真心希望我會 skip 咗12段，唔好到陣時又覺得 OK 咯，感覺幾好啊，買佢唔好玩死自己，千祈唔好保留體能，生永遠都在。越野單車嘅，但係越野單車點解要喺啲平地度玩？越野單車唔係要喺好大粒嗰啲石頭咩嗰度蹬下咁樣嘅咩？香港應該係呢個就已經係越野。啊，越咗。係越咗啦已經。OK。其實我都行入去啊，我都未有落行。唔好啊！俾人告啊！跳咗落去。就係俾人告啦。呢啲係咩？完全睇唔明堤壩。堤壩。希望前面唔好再有梯級，阿門。係咪啊？有 feel。係咪台灣嗰啲原始路先？似。有 feel。最後1里路啦，出咗去就到貝澳噶啦，期望。
不過頭先嗰度錄影好靚咯。同埋我個左腳無名指差唔多起水泡。我係尾指有少少擠住咗，唔知點解。哦，我通常都係夾無名指。見到啊，見到個終點啊！突然之間就完咗啦。突然之間都唔突然㗎，都準備咗15分鐘㗎我。我覺得突然之間我預計佢仲有一小段喎，佢突然之間就慢落。唔好再一小段，頭先都已經好多一小段。耶！最後一里路，開心，有湯可以飲。耶！乾杯！乾杯！好有冇個湯？係。佢就有個佢間屋。係啊，好靚啊！係咯。嚟嗰一次我哋目標係日落之前翻返去碼頭，加油！可以嘅。而家係貝澳，呢度直行就到南山啦，南山再直行就到碼頭。咁樣嘅話咧，你本身預計係幾耐啊？呢度呢條冇事冇事，1個鐘。哦，你講兩 km 就係呢個。係啊去南山。2 km 去南山咯。即係南山去梅窩，即係我哋開頭行嗰段。係啊，就係嗰段馬路段。耶！咁就唔使行第12條。原來貝澳係咁嘅樣㗎，好神奇啊！我以為貝澳會係好似大澳，我以為係大澳，好似好鄰里關係好好啊！係啊，都幾好嘅，幾 friendly。係已經落咗山嘅夕陽。係嘛？呢段就到南山啦。其實可以由頭先嗰度入嘅，但係頭先嗰度入好似就係行樓梯，所以就算啦。跟住我哋就係咁摸下行咗上。我記得呢度一直落斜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就我哋臨住嘅地方。如果靚應該幾正。係啊，我哋就係喺呢度出發，耶！歡迎回到最初的起點。都影張相，但係我哋未試過。好啊！我覺得我下次應該都唔會再行1、2段咯，最少。跟住點2落唔到，上咗去落唔到嚟啊！咪就係話下次可以試下黃山順行，有啲痛苦喎。佢啲大石頭係咁咪上去。我覺得 OK，中間同你補呢幾段咯，之後做下其他山咯，可以。 5、6、7、8，5、6、7、8，可以離開下梅窩啦。即係補完嗰5、6、7、8咧，之後我哋可以離開梅窩。都可以暫時唔使梅窩住，可以之後先係再補嘅。我覺得夠啦。我都唔 obsess 嘅對梅窩。跑啦，有人開始跑啦，鬆毛鬆翼啊！仲有少少電，我而家應該都會捱落去嘅，我諗。啲時溫啊！上次我係衝過嚟，耶！應該可以 cap 到一個圖掛，應該可以嘅。